我唔客氣啦。瑩一，隨便食多啲啊！照燒絲魚真係好好味啊！真係好味啊！咁就好啦，瑩一中意食我就放心啦。其實貝坦弟你整嘢咁好食，無論你整咩都咁好味噶啦。多謝你讚我啊！我唔係氹你開心噶，啲餸真係好好味啊！真嘅，多謝佢哋有你啊！時係咁呢碗麵豉湯都好好飲啊，味道搞得啱啱好，唔會太鹹或者太淡，樣樣餸都好好食，你真係好清楚我嘅口味啊！所以好啦，瑩一，我就唔信我煮嘅嘢冇貝坦弟嗰啲咁好味。嚟啦，等我餵你食啦。嗱，好熱啦，我煮嘅嘢一樣好好味嘅，食啦。好味啊！我都話好味嘅啦。哦，嚟啊，點樣啊？讓我親手餵俾你食，係咪覺得特別好味咧？我真係好好味啊！嚟啦！跟住輪到食啲啊！一次點食都唔多喎。我有事搵我。瑩一正衰人！斯拿多啊，你千祈唔好誤會啊！咩喎，瑩一？點解你話係誤會喎？嚟啊，擘大口我餵你啊！你唔好咁樣啦，俾我先。嚟啦，擘大口我餵你，瑩一。我呢句說話講唔出口。一日都係瑩一，你唔爭氣啊！吓？呢個時候你仲吓？瑩一啊，唔通你真係想俾悲哀師一日到黑係咁纏住你咩？我梗係唔想咁啦。係咁，唔該你快啲打發佢走啦！你都應該要諗下貝坦弟嘅感受。貝坦弟嘅感受？你唔記得啦？佢呷醋嗰陣力量會失控，再俾壓力佢嘅，分分鐘又會再爆發噶啦。你係咪想咁啊？你會點做啊？關鍵喺你度。對唔住啊，我行開下。隨便啊！呢個人真係難照顧。弊啦！貝坦弟真係悶悶不樂啊！冇錯係啦，雖然係遲咗少少，但係都要舉行個歡迎會，歡迎悲哀師嚟瑩一屋企住啊！好啦，等我去準備下先。あれ違ったのかな？好味啊！我都話好味嘅啦，嚟啦！唔怪得唔成功啦，原來上次就係因為呢個步驟錯咗。好啦，下次一定得嘅。哎呀，欲知後事如何，請看下一集。哎呀，越係唔講就越想知道係點。啲病毒脈衝打咗落去你嗰度，所以我先可以鎖定佢哋。就係因為咁，修復電腦系統你都有功勞噶。貝坦弟，你竟然悲哀師，做咩心事重重咁嘅瑩一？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幫你實現願望？教えてくれ。俺は君に何て言えばいいんだ？妙なことをおっしゃいますわね。願い事というのは自らの希望ではないんですの？それはそうだけど。
想我幫你實現願望嘅，咁你就要話俾我知你到底想要啲乜嘢至啱啊嘛？有咩理由問翻我轉頭噶？唔講我點知你想點喎？你都講得啱嘅。關鍵喺你度。哦你唔講有咩願望，我乜嘢都做唔到嘅。就等我俾啲提示你啦，好唔好？提示？你揾下你張書台右手邊第二個櫃桶有啲乜嘢啦？我張書台第二個櫃桶有啲咩啊？呢本係俾我先。你終於揾到啦！啊！呢啲咁嘅嘢都叫做提示你咩？冇錯，就係呢樣嘢，啊！佢到底俾咗啲咩提示我啊？就係叫你要忠於自己啦。有乜嘢就要照直咁講出嚟。吓！照直講出嚟，唔通你嚟呢度就係為咗滿足我嘅慾望？到而家你先至睇得出啦，都未算太遲嘅。既然你已經明白，咁就易辦好多。係咁，而家你可以講出自己嘅願望啦。唔講。你講咩話？我唔會講噶。如果係冇愛情嘅，係冇可能。你話，除非好愛對方，唔係就唔會有行動。冇錯。咁即係話，你由始至終對我都冇愛嘅感覺？梗係冇啦。係咁，我明啦。既然你講得咁清楚，你放心啦，我對你絕對係有愛嘅感覺。我咁樣講，你可以放心啦。點會咁樣噶？吓？貝坦蒂講過，你哋天上界女神係絕對唔會講大話噶。胡拿多同斯拿都係2級神，會講唔出奇。但係卑愛斯你1級神，所以應該唔會對外人講大話噶。你咁講到底乜嘢意思啊？照咁睇，你完全誤會咗我嘅意思啦。算啦，隨便你點諗。嚟啦，瑩一，講出你嘅願望啦。講啦。好啦，我希望你可以滿足我對你嘅慾望。你係咪想我咁講啊？等陣啊！你誤會咗我嘅意思啦！我唔係想咁樣㗎！系統已經接受咗你呢個願望。系統已經接受咗你呢個願望啦。瑩一，跟住就等我嚟滿足你嘅慾望。逃げられませんわよ。希望今日瑩一佢都一樣會讚我整嘅嘢好食啦。貝坦蒂，你做咩瑩一？點解走得咁急嘅？貝坦蒂姐姐，你有冇見過本盜寶啊？搞錯，你個衰人瑩一啊！咪誤會啊，斯拿多，我真係唔小心撞到貝坦蒂，呢個係意外嚟嘅。
我唔會俾你走嘅。原來又係你，你拎走咗本盜寶啊！我啱啱睇到神奇美姬噶嘛。點解呢個人硬係走得咁快㗎？用單車追佢咧，要貼住大地，跑得要比疾風快，有如雷電行空，加速狂飆，去啦！夠膽睇小我悲愛師，我就要好好咁教訓你。真係服咗佢。雖然可以走咗出嚟啊，但係我哋避去邊度咧？瑩一，我你同悲愛師究竟發生咩事啊？點解你一見到悲愛師就即刻要避開佢嘅？其實係咁嘅，我去咗個願望。你許咗個願望？啊！到底係個咩願望啊？係誤會嚟噶，只不過係個誤會嚟啫。瑩一，睇下。我點會追到你噶？瑩一，既然你已經許咗個願啦，就等我嚟幫你實現願望啦。我都話咗唔使啦。已經許咗願。我嘅瑩一，我都話咗係一場誤會嚟咯。瑩一，你講乜嘢啊？遲啲至同你解釋啊。睇嚟要盡快擺脫悲愛師先得啦！即刻凝視住小小嘅星辰，將耳朵貼埋嚟，留心細聽微小聲音，瞬間將悲愛師帶進細小嘅世界。認命版啦！而家咁樣，佢就冇辦法追到我哋噶啦。貝坦帝呢一招真係好絕。好嘢啊！唔該晒你啊，貝坦帝。哦，哎呀，乜冇油啦？今次弊啦，冇帶到銀包出嚟添，唯有去嗰度諗下辦法啦。估唔到佢會出呢招嚟阻住我嘅，成日喺度阻頭阻勢，真係好乞人憎啊！而家我應該點做至好咧？一級神嘅力量只係咁咋？你走嚟呢度做咩啊？我知瑩一喺邊，佢九成係翻咗學校啦。你點解要話俾我知瑩一而家喺邊度啊？你咁做係為咗貝坦帝係咪啊？我都唔知佢幾時開始係咁。總之貝坦帝佢好心軟。我見你同佢都咁有交情，就交佢俾你啦。好啦，拜託你啦。胡拿多，而家咁樣係咪繼續追呢？跟住我應該點做好呢？係啦，瑩一，我頭先你講過關於願望嘅嘢。咁嘅，其實啊。有乜嘢咪直接講出嚟啦？冇錯，唔直接講即係講大話。貝坦帝都希望我講真話噶。佢頭先即刻念咒幫我擺脫悲愛師。佢咁樣做到底係為咗乜嘢呢？因為有愛啊，定抑或係根本完全冇愛呢？瑩一，貝坦帝，我想問你對我點啊？如果我同你講，究竟呢個係咪真係我嘅願望啊？我究竟想點噶？瑩一啊，咩啊？悲愛師整嘅嘢係咪真係好好味啊？吓？同我整嘅嘢比，佢整出嚟嘅食物係咪好味好多啊？貝坦帝，絕對冇咁嘅事啊！貝坦帝整嘅嘢係最好味噶。但係
我只係見悲愛師夾硬要我食嘢，我應酬下佢嘅咋，唔代表佢整嘅嘢好味過你噶。佢整嘅都好好味噶，吓？哦，係真嘅。但係你都整得好好啊，貝坦弟。有嘢就講清楚佢啦。哦，會唔會貝坦弟喺度呷醋呢？呷悲愛師醋？都叫你快啲講清楚佢咯。唔會啊。瑩一，而家咁樣，我應該點做好啊？貝坦弟，終於俾我揾到你啦！悲愛師，你點解係都要令到瑩一咁煩惱啊？我令佢煩惱，令佢煩惱嗰個係你啊！我嚟問你，你究竟仲記唔記得瑩一佢都係一個普通嘅男人嚟噶？如果你只係履行義務，咁你對瑩一就好唔公平。悲愛師啊！貝坦弟，你呢個一級女神到底有冇自覺性噶？唔好講啦，悲愛師，我只係……你有冇諗過究竟點解我會被召嚟地上界啊？吓？就算真係一場誤會，我始終都係照系統嘅指示嚟到地上界嘅，目的就係要幫瑩一完成佢嘅心願。貝坦弟，你有冇問瑩一頭先我哋之間發生過咩事啊？係咪好想知道真相？就等我話俾你知啦。瑩一話佢嘅心願就係想我滿足佢嘅慾望。貝坦弟唔係咁樣噶，係悲愛師冇聽我講到最尾，就向天上界報告呢件事咋，根本就係一場誤會嚟。啊，貝坦弟，等陣啊！貝坦弟，唔係義務，係義務我就唔會覺得辛苦啦。其實我嚟啦，瑩一，等我幫你實現你嘅願望。等陣啊！其實我圭一さんよくこのお水其實我貝坦弟，的而且確，我嘅本能可能係滿足所有慾望，所以我打出嘅電話先至會接咗去天上界嗰度。但係就算咁，都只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貝坦弟，希望貝坦弟可以永遠留喺我身邊。係因為貝坦弟，貝坦弟，其實我真係好愛瑩一你噶。貝坦弟，我好愛你啊！悲愛師，我係悲愛師，係我嘅任務完成咗，我而家即刻返。悲愛師，點解你突然間要走啊？今次真係非常可惜啊，瑩一，你知嘛？我個服務水準可以話係全天上界最好嘅。悲愛師，你咁樣做，唔通係為咗要令我講出自己嘅內心說話？貝坦弟，我的確係好討厭你呢種拖泥帶水嘅態度。你終於都學識講真心話，我以後就再冇理由嬲你。悲愛師，悲愛師，多謝瑩一搵我完成心願，可能我哋冇機會再見嘅啦。悲愛師，佢覺得上次爭我人情，所以咁做，定抑或係
對影一有意思啦。冇咗嘅，冇咗嘅，本淘寶冇咗嘅，仲有亂亂同你嘅朋友都冇埋。大件事啦，下個月會講咩咧？其實我真係好想服務你嘅。誰でも一度は後ろを向いてしまう時がある。でもまっすぐな瞳はくじけそうな心に新たな風を吹き込んでくれた。次回、ああその手で夢を捕まえて。先輩たちも恐れる初代部長って誰？